為所有受害者祈禱。哇，呢個工作機會好奇怪，反人口販運必上當。為所有受害者祈禱。係啊，我哋測到啦，我哋嘅祈禱會帶嚟力量。加油！哇，呢份工好似有啲奇怪喎，點解會係免費嘅？一定有問題啦，我唔信，過去睇下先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面上當受噶。係啊，要提高警覺噶，唔好隨便相信陌人幫手啊！提高警覺，愛無價。係啊，我哋要團結友愛，冇錯。加油！為咗受嘅人，我哋要一齊祈禱，要提俾火鍋行狀，用智慧睇清邪袍拜，讓我哋為受苦嘅人祈禱。我哋佢哋嘅心聲會被聽到。你好啊，想唔想你好可愛喎。呢個好可能係一症啊！我明白啦，我哋要保持警惕至得。你睇呢個陷阱話有免費紅樂，真係睇字上有啲驚恐過啊！拒絕佢咪咪就得咯。拒絕誘惑，守護自由。係啊，自殺行動最重要。冇錯，紅蘿蔔就最好啦。